我叫 Judy，咁我嘅專業咧就係做呢一個嘅勞工外勞輸入嚟香港嘅一個專業服務。有啲希望咧就嚟香港做嘢嘅一啲勞工啦，咁佢哋咧好心急，好想揾一份工。咁於是乎咧有啲即係其實佢可能未必係老闆嚟嘅，咁就即係佢過呢個勞工嚇，咁然之後就要佢俾一筆費用，咁然之後就話幫佢申請嚟香港，咁其實係唔會申請嚟香港嘅，嗰筆錢就係咗佢咯。受害人一般都係希望嚟香港打工嘅一啲專喺佢嗰行嘅人士啦，譬如好似舉例做侍應生嗰類啦，咁啲侍應生咧，咁就一般係因為佢嘅要求唔係好高啊，嗰個嘅職能唔係要求好高，所以咧好多人咧就即係亦都冇乜好清晰嘅一啲嘅界別啦，咁佢哋咧聽人哋講話，我可以幫你申請去香港啊，然之後不過咧你就要俾一筆錢喎，講到係好實淨，好有保證咁樣樣，咁其實越講得多保證咧，就越係有被欺騙嘅成分㗎。但係通常咧，一般嘅朋友係唔會咁容易發覺到咧，佢係俾人欺騙，即係出嚟做嘢唔係太耐嘅朋友啦。咁然之後咧就即係。亦都好期待咁嚟香港做嘢嘅時候咧，係好容易會相信呢一啲人哋話同佢講，我保證你會嚟到香港做嘢嘅咁樣。咁其實嗰啲咧，大多數咧係即係其實係真係欺騙嗰啲嘅朋友咯，欺騙嗰啲想嚟香港做嘢嘅人。如果由一間公司譬如話有一個代表咁樣啦。嗰啲人即係嗰啲想做嘢出嚟香港揾工嘅朋友，佢透過一間公司嘅話咧，而嗰間公司去被騙嘅機會係比較少啲嘅嚇，因為佢哋都多數唔係一個人係去即係嚟香港做嘢啦，咁有好幾個嘅話咧，咁就香港嘅不法分子係比較難欺騙佢哋咯。若果佢嘅被騙嗰個人咧，可能係啲時間上嘅損失啦。咁喺嗰個朋友嚟講咧，就應該唔會有太大嘅除咗呢啲頭先所講嘅時間或者影響嗰個心情等等嘅啫。喺錢銀上面，佢哋亦都唔見咗一啲啦，等等令到佢哋有少少即係卻步啊，即係唔知點樣去分咧？究竟邊個係一個真嘅一個機會，定因為一個假嘅機會咧，咁佢哋係可能去到一階段係唔識去分咯。嗱，其實一般嚟講咧，就係需時咧，由開始希望係嚟香港做嘢咁先算啦，咁就經過大概5個月左右嘅時間嘅係需要。咁首先咧，咁呢一位嘅想嚟香港做嘢嘅朋友啦，咁佢咧就去勞工處，即係香港我哋叫勞工處，喺內地咧就叫勞務處咧，係做一個登記先嘅。好啦，咁做咗個登記嗱，亦都可以咁講咧，我哋香港嘅勞工處亦都係有一個指引我哋要請一個朋友，究竟係應該用幾多錢，同埋點請法。咁點樣幾多錢咧？打個比方，如果係一個我哋講一個做清潔清潔，我諗大家都明白。譬如一個辦公樓內地叫辦公樓啦，香港咧就叫做一啲嘅寫字樓嘅一啲嘅大廈啦。咁咪好多時你會見到有啲清潔公司咁樣嚟到係去包咗嗰個服務嘅。咁好啦。呢一間清潔公司咧，佢係需要咧我要請幾多個即係外勞喎。咁嘅時候咧，佢哋就應該去向呢一個嘅想去嘅一個嘅乜嘢嘅部門咧，就係勞務處啦。勞務處即係喺內地嘅勞務處啦。舉一個例我想請嗰個係大灣區嘅其中一個地區啦，譬如話舉例江門。識講廣東話嘅朋友，因為大灣區咧一般嚟講咧都識講廣東話嘅。咁係咪講普通話嘅我哋就唔接受咧？唔係一定，係因為咧喺普通話嚟講，香港係用講廣東話嚟到係
大家去交流噶嘛。咁佢要識講廣東話啦。然之後咧，呢一位朋友咧，佢係喺佢江門，打個比方頭先所講江門咁先算啦。咁佢喺江門嘅一啲嘅勞務處係做咗一啲登記。咁樣好啦，登記咗之後咧，香港嘅清潔公司有興趣咧，去揾內地江門嘅朋友嚟香港做嘅，咁佢就去透過內地江門嘅呢個勞務處咧，係去找尋呢啲嘅佢所需要嘅一個嘅標準嘅一個侍應生啊，我哋講應即係 candidate 啊，一個合資格嘅一位朋友嚟啦，咁樣好啦，咁個過程嘅裏邊咧，舉一例啦，咁一個嘅清潔公司睇到嗰個一啲叫做應徵者嘅一啲資料，我哋又要睇到一啲叫做嗰啲叫做履歷啊嚇。咁因為咧佢哋係未嚟到香港噶嘛，咁於是乎咧，咁我哋咧就呢個老闆咧就會透過呢啲履歷嘅一啲嘅 file 啊，一啲嘅資料咧，然之後咧透過一個視頻啊，或者係 Zoom 啊等等呢啲咁樣樣咧，係網上咧係去揀選佢希望獲得嘅一啲外勞嘅一個資料咁樣。咁啊老闆咧揾個時間咧就坐喺度揀啦，揀咗啫啱啦呢幾位，於是乎咧就會係同佢做申請啦，就會同香港嘅一個老闆啦請佢哋嘅公司嚇。呢間清潔公司咧就做一個嘅即係登記，然之後登記咗之後咧就係一式嘅兩份啦。咁一份咧就俾翻清潔公司自己老闆自己 keep 住啦，一份咧就係同勞工處香港嘅勞工處去申請，香港嘅勞工處咧就同內地嘅勞務處去申請呢位朋友嚟香港啦。呢啲外勞嘅朋友嚟香港。咁樣嘅過程，咁呢個過程嘅裏邊咧，因為又要需要咧係去要去即係面試啊，因為裏邊嘅朋友都要同勞務處嗰度面試，究竟呢一份工作啱唔啱呢位嘅呢啲老闆，又或者啱呢個老闆啱唔啱？即係成個過程嘅裏邊咧，係需要2次左右嘅時間咧，去大家互相去。即係你又見下我，我又了解下咁樣嘅時間，咁然之後覺得 OK 啦，咁就同佢做一個申請，咁亦都要做一個叫做咧入境嘅一個申請嚇，因為嚟到香港嘅時候咧，佢需要係有2年左右嘅時間嘅嚇，2年嘅裏邊咧，咁嚟到香港好啦，咁然之後咧就會係大概經歷咗呢啲嘅過程裏邊啦，批核啊諸如此類咁樣樣咧，就所以咧就大概係需要5個月左右嘅時間，咁然之後咧，呢一位嘅朋友嚟到香港啦，咁清潔公司咧，即係我哋就係我哋叫做係我哋做即係外勞申請嚟嘅，我哋嘅專業嘅身份嘅朋友就出現啦，就去帶住呢一位嘅外勞咧，就係去住宿啦嚇，同埋仲有咧攞呢一個行街紙啦，因為佢哋係攞唔到身份證住噶嘛，亦都唔會攞到身份證嚇，咁就攞個行街紙啦，同埋我哋都係會帶佢咧去開銀行戶口嘅，因為佢哋亦都係開唔到香港銀行戶口嘅，係需要有一個咁樣嘅證明啊嚇，入境證明佢嚟香港做嘢，咁我哋先至係可以同佢開個戶口嘅。咁亦都我哋係老闆方面咧。香港計呢間清潔公司請佢嘅話咧，呢個老闆亦都係會透過一切都係用銀行去支付俾佢哋嗰個嘅人工，即係佢哋嘅工資係透過銀行咧係去打補落去佢哋職員，即係嗰個外勞嘅銀行簿嗰度去收取呢一個嘅每個月嘅人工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前後當中咧就係咁樣嘅程序咧，就係叫做完成咗一個嘅即係流程，幾多個人都好，一個人又係咁做，一批人我哋都係咁做。咁佢一般嚟講咧，就會覺得係好容易，就嗰個外勞咧就能夠好快翻嚟，即係好快請到嚇。哎呀，我想揾佢揾個外勞嚟做嘢喎嘅時間咧，咁以為好快咧，就2個月就能夠安排到佢嚟到，其實唔係咁樣嘅，係要啲時間先可以請到佢嚟嘅，前後真係要5個月嘅。
可疑咧，一般嚟講都係喺，譬如舉例啦嚇，即係一個外勞做咗一個申請，即係佢可能係被騙嘅過程嘅話咧，到佢發現係被騙嘅時候已經需要啲時間啦，所以即係個時間都過咗啊！你過咗呢一段時間之後，都好似未有啲嗰啲叫批准紙寫俾佢嘅話咧，咁即係佢過唔到嚟香港啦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被騙㗎啦。即係話咧係唔使嚟到香港啊，就已經知道佢係被騙㗎啦。就因為佢冇一個批准紙嚟香港，就係但係又俾咗錢啦。又俾咗錢啦，冇錯。咁呢個係外勞方面嘅被騙。咁喺香港我哋又識好多 friend 咧，又被騙喎。係點㗎？係點㗎？咁佢哋咧，因為佢哋亦都係唔知道啊，亦都唔為意到咧，要成幾個月嘅時間嘅申請。咁你諗下係咪真係要幾個月咧？我哋去攞任何嘅證件，即係申請一啲譬如舉例啦，姐姐嚟香港做嘢咧，我哋都需要幾個月㗎，係咪？咁於是乎咧，佢哋係好心急嘅情況底下咧，咁有一啲嘅不法分子啊，又或者根本咧好似揾食咁樣啦，就喺即係話俾佢哋聽，好快搞掂嘅，好快就會同你申請到嚟㗎啦。人哋要半年，我話3個月嗰類嘅説話咧，真係唔好信。點解咧？係唔會用咁短時間可以做到嘅。佢哋咧其實真係俾人呃咗嚟，俾人呃咗嚟香港做嘢，做完嘢咧，佢哋咧係可能係話俾你聽，喺當其時見你嘅時候咧，即係見呢位外勞啦嚇嘅時候咧，就講係用現金出糧。咁你千祈唔好相信現金出糧係唔得嘅，係第一個老闆係唔啱手續嘅嚇，有犯法嘅之嫌。因為咧其實咧勞工處咧係會隨時都會查翻呢一個嘅老闆咧，佢有冇根據一個正式嘅途徑咧係去出糧，透過銀行去出糧去俾呢位勞工嘅。如果佢冇打落去本簿嗰度，我哋話冇出糧嘅記錄，或者嗰個 statement 裏邊冇即係叫月結單等等嗰啲咧，顯示唔到咧出個糧俾呢一位勞工嘅話咧，其實咧佢係即係老闆係有啲犯法之嫌啊嚇！即係一個好緊要嘅跡象就係唔可以現金出糧，唔可以嘅。即係如果一話現金出糧就要醒啦，真係。係就佢係有啲欺騙你嘅情況啦。呢一個就係必定係假嘅信號。如果你一聽到現金出糧，就知道係假㗎啦。係啦。OK，咁就去呢一個嘅勞務處嗰度咧，去 check。究竟請你嘅呢間，打個比方就係清潔公司咁講啦，check 一 check 呢間清潔公司係咪一間真係清潔公司咯？係咪一個合法嘅清潔公司咯？合法嘅意思佢有冇一個即係牌照嘅嚇？所有公司我哋都需要有牌照噶嘛，即係有需要一個即係我哋有個叫做商業登記之餘咧，佢仲要有牌嘅，咁先至係。即係保障到自己咯，係咪？係啦。咁又調翻轉啦，咁我又講下，即係譬如話香港嘅僱主咧，佢係即係俾一啲勞工即係其實嗰啲勞工未嚟香港之前咧，就誤信咗一啲中介或者一啲嘅顧問公司，話同佢哋去搞手續，而喺個過程嘅裏邊咧，譬如舉一個例，我要收你幾多錢先嘅。呢一個過程咧，我要收你6萬，我要收你10萬，等等呢一啲咧，都係一個欺騙嘅行為嚟嘅。咁我想問下，譬如喺大陸上邊咧，係咪嗰啲員工其實應該正常係勞務處聯絡佢哋，唔會有一個所謂嘅中介㗎？唔會，冇錯啦。一定係即係大家要醒水啦，即係一定係勞務處聯絡你嗰啲就堅嘅。即係勞工處。即係我哋嘅勞工處。OK。嗱，其實好似我頭先都有講及過啦嚇，其實就係唔見咗錢，唔見咗時間嚇，或者亦都唔見埋你對即係一個信心咁先算啫，最多都係咁樣。但係咧，你話要唔要賠償啲乜嘢嘅話咧，因為你都係一個受害者啦，嗰個外勞係咪？嗰個勞工都已經係受害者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冇乜嘢要再有一個點樣嘅。要賠償俾邊度啊？諸如此類嘅損失，咁就但係
我哋都係好難講嘅，有一啲嘢點解咧？唔怕一萬，最怕萬一，唔知你簽份合約嘅時候佢寫咗啲乜嘢字，所以咧喺簽合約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啦。因為通常嚟講咧，佢點樣可以呃到你咧？就係因為俾份合約你簽，俾份合約勞工去簽名，先至令到你相信呢件事係真噶嘛，係咪？但係一定要睇清楚係邊度出嚟嘅一個合約嚇，同埋呢一份嘅資料嘅出處係邊度嚇。咁譬如話勞務處出嚟嘅，你亦都要睇清楚嚇。所有嘅即係個文字上邊咧係即係一定要搞清楚，千祈唔好有啲即係你覺得有唔清晰嘅咧，就即刻要發問。就唔好簽咗落去之後咧。你知簽咗之後就即係再要去揾翻嗰個即係有答案嘅時候，都係一段時間，你已經係變咗一個受害者啦。係呢個係講勞工嗰邊。就算香港嘅僱主都係一樣，香港僱主即係亦都好經常咧，係我自己身邊都有好多位朋友咧，就都同我講：哎呀 ，Judy 啊，我申請咗好耐㗎咯喎，咁耐都未嚟嘅，點解咁耐我都點解未嚟啊？咁佢話其實嗰啲朋友就咁同我講，我俾晒錢㗎啦，但係冇嘢簽喎，冇文件喎，又冇什麼咩勞務處喎，其實咩點解嘅？點解會搞咁耐嘅？咁我話搞咁耐都冇任何嘅關於譬如勞工處同你聯絡啊，又或者嗰間嘅顧問公司同你簽署俾一啲勞工法例嘅資料俾你嘅話咧，你係已經係受騙咗㗎啦。咁你受騙咗咧，你嗰筆錢咧係其實俾咗一啲不法分子，而唔係俾咗真係幫你去申請做嘢嘅過程嘅勞務處嚇。其實咧一般嚟講咧，外勞嚟香港做嘢咧，佢哋好即係其實佢哋都係需要付出㗎。佢哋咧需要俾一筆嘅費用俾佢哋當地嘅勞務處㗎。因為你諗下成個過程，由佢去做登記到揾到佢，跟住仲要即係勞務處要幫佢申請一啲嚟香港嘅手續等等，都係需要費用㗎，係咪？咁所以咧，佢哋係要需要俾一筆錢嘅。咁俾一筆錢咧，其實就係一個保證嚟㗎。嚟到香港做嘢係呢一筆錢咧，係要需要即係使用嘅。咁即係等於打個比方，好容易明嘅咧，就係我哋請工人啊，請姐姐，我哋嗰啲姐姐咧嚟香港做嘢咧，係咪都要需要俾一筆中介費用咧？嚇，嗰筆中介費用咧，其實就係我哋同佢做申請嘅一個過程。咁當然啦，有中介公司可能係需要收取費用，但係咧頭先我講咧，我哋而家申請嘅係勞工嚟香港嘅話咧，勞務處係就係收取你呢一筆嘅費用，而就係咁簡單嘅啫。而我哋咧香港嘅僱主咧就唔需要收費用㗎。我哋自己公司咧就唔會收香港僱主嘅費用，而香港嘅勞工處咧都唔會收香港僱主嘅費用。就係咁樣啦。咁可能你會問，咁香港僱主，咁香港我哋呢個代辦嘅過程嘅裏邊有收喺邊度獲取呢一個？係咯，點獲利咧？點樣獲利咧？點樣可以啊？喂，我做咗咁多嘢，係咪都需要有一個過程？即係需要獲取翻呢個平等嘅一個收穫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就係話嗰個工人咧俾咗勞務處嘅費用，而係勞務處俾翻錢我哋公司。俾翻錢，即係俾翻呢一筆費用咧。俾翻呢個即係顧問公司，好似我哋咁樣咧，幫佢係請佢嚟香港做嘢嘅話咧，係俾我哋係收取勞務處，即係勞工處俾我哋嘅費用。就係咁樣。係嗱，首先嚟講咧，就係每一個咧勞工嗱，其實咁樣計嘅。我哋咧今日我都遇到有兩位朋友問我，究竟我請一個人嚟嘅時候咧，我應該俾佢幾多錢嚇？咁我話你請嘅係咩工咧？咁佢話如果我真係好似話齋請清潔工咧，咁樣嗱，清潔工當中咧，其實勞工處咧都有俾到一本咧嘅指引俾我哋嘅，係唔可以低過某個價錢嘅。咁我哋喺香港請一個做清潔嘅工人
要幾多錢到咧？香港嘅本地工人大概係least 最少都要15,000啦，係咪？15,000到17,000啦。我諗而家15,000到17,000都未必有人做啊，清潔工啊咁好啦，譬如有啲餐廳嘅洗碗工啦，呢啲係咪15,000到17,000？我哋喺香港都比較難請啊。但係咧，請一個外勞啊嘅清潔工咧，阿 Cot 你估要幾多錢啊？10,000蚊樓下？12,000？未使11,000蚊，哦，係10,000大概10,700左右嘅啫，未需要去到11,000蚊嚇，因為有啲零頭嘅尾數嘅，佢叫10,750，即係咁樣嘅，咁樣嘅計數嘅，即係我哋唔可以低過呢個數。咁你俾到佢17,800蚊嘅話咧，就係你自己僱主嘅安排啦。但我哋唔可以低過呢個價。亦都試過，我亦都接觸過一個 case 啦，佢係做一個叫做化工廠啊，化工廠佢個廠咧就喺一個叫做元朗嘅一個好比較即係偏僻嘅地方。偏僻嘅地方啦，然之後佢哋係嗰啲地方咧係愛嚟做一啲溝一啲原料啊，咁佢要請嘅人做嘢咧係要24小時，要隨時 stand by 去調配，去幫手做嘢嘅。好啦，呢一啲咁樣啦，嗱勞工處亦都講明啊，佢嘅工作時間係由幾多點至幾多點，星期一到星期幾係會咁樣講清楚嘅喎。好啦，嗱呢間化工嘅原料嘅公司咧，咁佢話唔係啊，我哋要佢做夜晚黑㗎，要佢咧夜晚黑係要工作嘅，咁即係話咧係要講明嘅喎，你又唔可以話我簽咗佢翻嚟之後咧，原來要佢夜晚黑做嘢，咁又犯法嘅喎，要呢個工人夜晚黑做嘢。好啦，好似呢一類咁樣嘅話，大概你估要即係你估大概呢啲咁樣嘅工人大概係咩價錢咧？哇！真係唔清楚喎呢啲。係啦。老實講，喺香港，我哋用一般嚟講，呢啲唔係好使一啲叫做唔係好需要一啲點樣嘅技術㗎嘛，係咪？只不過喺個時間上係比較難控制啫嘛。咁香港直覺去請一個咁樣嘅朋友，大概係18,000蚊，係咪？咁但係講真咧，即係喺呢個勞務嗰邊咧，嗰個指引咧係18,000蚊係。唔係嘅，係大概係需要去到19,000以上嘅。咁又打個比方啦，亦都試過有個朋友咧都問我啦，咁佢話我想請個咧係做美容嘅。咁美容嘅話咧，原來咧美容係一般嚟講，我哋請個美容嘅學徒喺香港要幾多錢咧？Cot你有冇呢啲資料啊？唔清楚呢個就係。一般嚟講，我哋直覺會覺得，喂佢做學徒啊，係唔會超過20,000蚊啦，原來喺勞工處嘅規定啊，勞務裏邊嗰個規定嗰個指引咧，就佢淨係話佢唔會寫住係學徒噶嘛，佢淨係話請佢過嚟係做呢一個嘅即係美容嗰方面嘅，佢淨係寫你係美容咁樣咧，咁就已經係需要24,000蚊先請到。即係話佢全部都係有指引嘅，咁所以咧樣嘢咧，你就睇睇自己究竟即係有啲朋友就會話點解咁耐我都揾唔到個人㗎啦？試過亦都有人喺度排隊排咗好耐都冇機會揾到人喎，係因為咧佢哋即係佢哋嗰個行業嘅裏邊咧係有一啲叫做窄界嘅界線啦。譬如舉一個例，好似頭先我所講嘅，你冇諗過要用20,000蚊去請一個嘅外勞，但係事實上，你如果 under 呢個數咧，即係我哋講話低於20,000蚊咧，其實你又唔啱嘅，因為你冇按照勞工法例裏邊嘅要求去給予佢呢一個嘅工資，咁所以咧亦都係比較難請嘅。唔係話好，即係所以咧，其實就係我哋一切咧都要係要守規矩㗎嘛。咁我哋先至係即係請到朋友嘅時候，請到一啲即係幫到啲僱主請到啲外勞嘅話，我哋先係叫做一個安心啊。就係咁啦。譬如話咧，佢好急請啦，個僱主好急請，好急啊！我俾多啲錢啦，我俾多幾多咁樣啦。咁呢啲可能係咪真係嘅會俾到咁多咧？
即係對方如果間外勞公司同你講，其實你想快啲嘅話，你俾多啲錢就得㗎啦。呢個又係假嘅，唔得嘅，真係唔得嘅。唔得，多數會係即係點樣講咧？如果嗰間公司係用多啲錢去請一啲朋友嘅話咧，其實佢點解要用多啲錢去請咧？佢點解要用多啲錢去請咧？我哋諗唔到點解佢要用多啲錢。佢哋按照勞工法例，嗰個我哋講勞務，我哋個勞工處有個指引，你按照呢個指引俾嗰個錢咧，就已經足夠㗎啦。即係冇話俾多啲錢就可以 fast track 咁樣嘅，冇嘅。冇嘅。OK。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嚟到香港咧，就住宿問題啦。嚟到香港住宿問題咧，其實一般嚟講咧，阿 Cole 你又認為佢哋係即係點樣先揾到住宿問題咧？佢又點樣安排嘅咧？係咪啊？係啊，我都想知道住宿嗰啲究竟係點嘅啲勞工。其實咧，亦都係話咧，老闆要提供嘅。咁但係咪老闆俾晒錢咧？俾晒佢住喺香港嘅費用咧？唔係噶噃。咁係點㗎？係一半。OK。係啦，咁即係話咧，譬如話佢嗰個房間啦，俾一個床位佢住就得㗎啦。咁呢個床位，所以而家啲我哋講話嗰啲外勞嘅宿舍都好靚㗎。咁嗰張嘅牀位咧，譬如打個3000蚊，1500咧係屬於老闆要俾，而另外嘅1500蚊咧係屬於住喺度嘅人要俾嘅，即係嗰位勞工俾嘅。咁就嗰個1500蚊係大概佢哋嘅收入嘅1/10。係咁樣去計嘅。都係一切要經過當地勞務處、香港勞工處同埋咧就係按照正常嘅程序去做。譬如話唔心急得，佢哋真係需要申請，亦都要經過入境處要批核等等，呢一切都係香港一啲嘅部門啊，我哋話呢啲係政府嘅部門去做嘢嘅時候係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如果佢話俾你聽，好快就申請到嚟嘅，假嘅居多。假嘅居多。OK。即係總言之唔急得，其實咩類型嘅騙案一急都大鑊㗎啦，係咪？係啦，因為實在係需要係經過。你諗下，就算我哋香港人申請一個證件，佢都係需要時間嘅，係咪？何況係外嚟嘅咧？咁所以咧就更加係要用啲時間要等等嘅。咁同埋仲有啲朋友就不斷催嘅時候咧，咁好多嗰啲不法分子就怕麻煩咧，就應付你。得㗎啦，嚟咗㗎啦咁呢個都多數係。即係你覺得㗎啦，掂㗎啦，快㗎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快咧？你要佢俾嗰個即係嗰個批核咗嘅嗰張紙啊。佢哋即係譬如如果你要請外勞嘅嗰間公司可以去問㗎嘛。咁究竟係咪即係申請咗嚟啊？係咪有一個 approve 嘅一個批准紙批准咗呢啲朋友嚟嘅咧？咁嗰個紙就係寫清楚究竟幾時會嚟到咁樣嘅。好啦，如果即係嚟咗嘅話，勞工處會發出一份嘅資料，咁亦都係話咧，我哋就會通知嗰個嘅僱主，嗰個僱主我哋會話咁我哋要同你咧簽翻個名啊，即係話咧而家我發出咗出嚟啦，我哋咧親自嚟揾你簽個名，蓋翻個章，俾翻一份俾即係勞工處嘅。咁樣。有2種嘅情況嘅。第一種咧就係佢嚟到香港，咁佢就真係適應唔到呢個外勞適應唔到香港嘅生活，適應唔到好快嘅節奏，佢哋自己話要翻家翻鄉下，或者我要咁佢要自己要離開。咁其中一種。咁另外一種咧，佢嚟到又唔係好做嘢，咁個老闆咧就睇唔過眼啊。如果真係佢嚟到香港睇到，佢唔係做㗎喎，成日都好似即係可能心不在焉啊，又或者真係唔係努力㗎喎。個老闆咧可以要求我哋幫佢去更換嘅。喺7日即係嘅時間之後咧，我哋就換過一個新嘅俾佢，都係好簡單咁樣同佢換過一個新嘅。即係其實換過個人幫手啊，做嘢嘅話咧，其實係好唔係一個複雜嘅程序。即係我哋係可以好快幫到你手咁解嘅，即係唔使再等5個月嘅，唔使再等咁耐㗎啦。
我哋即係其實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申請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啲嘅即係後備啊申請定，譬如話我呢間公司要請5個人，我哋就會係有一個做士啤，係申請6個咁。咁於是乎，如果有啲咩嘅話，係咪又會有個調動嘅機會，而唔會咧阻礙咗各位老闆嘅即係嘅時間啦，同埋嗰啲工作咯。就係咁啦，即係其實絕大部分咧嚟得香港做嘢嘅外勞咧，佢哋咧係好抵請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嘅工作時間咧係星期一到星期六，唔係5日嘅，係6日嘅。咁而且咧就係即係。譬如你規定舉一個例啦，朝9晚7咁啊，打個比方嚇，咁真係規定咗呢個朝9晚7就係朝9晚7㗎啦，咁通常咧每日嘅工作時間咧係大概9小時，而並不是一定係8小時嘅，咁因為有時食飯嘅時間咧，原則上係要計返1個鐘頭俾佢哋嘅，佢哋係要食飯時間係屬於休息時間嘅，咁但係咧。我哋翻工嘅時間，我哋講朝9晚6咁就係為之8個鐘頭啊嘛，係咪？即係晚7就係屬於加班啦。佢唔係，因為有一個時間中間1個鐘頭係咪食飯？係。咁即係講嘅説話裏邊，朝9晚7其實係包括咗1個鐘頭食飯。即係嘅意思係冇做多到時間嘅。咁但係我哋香港有個 OT 嘅文化㗎嘛，係咪啲外勞唔可以加班㗎？定係要點㗎？可以加班，不過咧你都要計翻加班嘅費用俾佢，就唔係無條件加班。係需要計清楚俾佢嘅。但係香港有啲老闆咧就有少少蝦佢哋啦，咁樣咧就同佢冇講清楚啦，咁就話冇加班費㗎，咁樣香港好興㗎嘛。係啦，冇錯啦，因為而家香港嘅好多朋友咧嘅工作咧都真係冇加班費嘅，佢哋已經冇開始去計啊，冇同啲老闆計啊，即係譬如話，即係我哋而家發覺咧有好多嘅公司咧，佢哋啲朋友咧希望盡快做好佢自己手頭嘅工作嘅話咧，就自己自願去加班，咁就冇話屬於即係同公司要求，喂你要俾個加班費，好多都冇要求，但係你同外勞就唔可以咁計。佢做多咗時間，你就要計翻俾佢。係啦，否則嘅話咧，老闆就犯法咯。即係個外勞亦都可以去有途徑去申訴嘅呢樣嘢。係，你同勞工處去投訴就老闆咧就要係去補翻俾佢嘅。OK，嗱，有冇一啲真實案例可以分享下？你唔需要講個公司名或者個人嘅名嘅，可以俾大家知道嗰個後果有幾嚴重啊？其實咧，一般嚟講咧，你睇下佢個有幾多個，即係有幾多外勞牽涉在內嘅先嚇。咁因為要罰款啦，同埋係要即係老闆可能係會監禁㗎。咁呢一個咧係一個規例嚟㗎。譬如舉例佢哋。即係原則上咧，如果你話，但係呢啲例都比較係即係唔係咁多嘅去發生，因為成個過程就係嚟到嘅時候，最多咧大致上嘅咧就係佢嚟到嘅時候咧，嗰啲外勞做嘅工作咧並唔係喺佢嗰個申請佢嚟嘅時候嗰個原先嘅要求，係做咗另一啲工作。舉一個例，如果嗰個工人咧嚟到香港咧，佢又有啲老闆好多間公司㗎嗬，有 A、B、C、D 公司，佢就用 A 公司就申請咗呢位勞工嚟咗之後咧，佢又叫佢除咗做 A 公司，又叫佢做 B 公司，可能嗰間公司嘅名都係一樣嘅喎，咁嗰個勞工係唔為意嘅，咁啊以為係同一間公司，佢就唔知自己已經係即係蝕底咗嚇。咁如果呢啲咁嘅情況俾勞工處咁啱得咁巧咧嚟到係巡查而發現嘅話咧，係呢位僱主係被罰嘅，可以好嚴重嘅。若果可以好嚴重㗎。頭先我都講到咧，就係監禁㗎
嚇，去到一啲比較大件事啲嘅話咧係監禁嘅。正如好似係香港嘅一啲外傭啦，外傭咧即係話請姐姐啦，我哋作為做僱主嘅咧係唔可以又去我屋企做嘢，又去即係我有幾間屋嘅話，我只係可以呢個外傭只係可以同我哋做一間屋噶嘛，唔可以去到第二間、第三間、第四間咁樣去做噶嘛。如果咁樣嘅話咧，嗰個外傭啊，嗰個姐姐都可以去投訴呢個僱主㗎。咁呢一個 case 咧，亦都係等於埋呢個嘅外勞嘅呢一個部分都係一樣，即係一個老闆裏邊咧，同一間公司。佢有幾個地址都好咧，你只係可以做一個地址，做幾個地址都係咁樣去做嘅話係唔得嘅。有嘅，係啦。咁官方認可嘅機構咧，就係話一啲有牌照發咗出嚟俾嗰個即係一間顧問公司嚇，佢係有呢一個嘅權利啊嚇，佢有呢個權咧係去從事呢個業務嘅咁樣。咁另外咧就係話查呢個即係勞工處啦，香港嘅勞工處啦，而喺內地嘅員工就查當地嘅勞務處啦，就係咁樣啦，就唔好輕易相信一啲即係顧問公司嚇，因為顧問公司咧嘅資料未必係完全正確嚇。咁首先嚟講咧，真係我覺得有咁嘅需要啦。一般嚟講，老闆覺得有需要嘅話咧，咁佢哋就可以自己去勞工處嗰度問嘅嚇。咁仲有咧，就其實好多時候咧，啲朋友就話：咁點樣先可以真係可以揾到嗰個我哋呢度有個配額嘅，就係話咧，我哋要請外勞嘅話咧，我哋自己本身咧，你有冇一間公司，即係譬如話頭先我所講嘅清潔公司咁啦，咁佢哋係需要幫佢哋嗰啲員工買呢個 MPF 噶嘛，係咪強積金嘅？咁兩個強積金嘅一個僱員，咁我哋就可以獲配一個外勞嘅配額，咁即係話佢可以請一個外勞翻嚟，就係咁樣樣。第一件事，咁另外咧就係話咧，去勞工處嗰度 check，就話我想請外傭，唔係外勞啊，唔係外傭，外勞。咁然之後勞工處咧都會俾一啲咧即係一啲有法規，因為佢哋係會有啲。有香港咧有啲叫做我哋好似譬如我哋公司啊咁樣樣咧，都係有一個叫做咧嘅牌照啊，係發俾佢哋，即係發俾我哋公司。咁然之後就話咧，我哋可以係幫即係申請做即係個外勞啊，外勞嚟香港呢個過程嚇，叫做勞工優化呢個嘅服務嚇，咁就可以咧佢哋係。即係佢哋係要有牌照先可以做到呢啲幫助一啲企業咧申請朋友嚟香港做嘢，申請勞工嚟香港做嘢嘅係有牌照嘅嚇。咁所以咧所有咧都係經過一個即係勞工處、勞務處就一定係唔錯㗎啦，係一定唔會錯咗去嚇。而唔好亂聽啲中介講啦，啲中介講嘅未必係最正確嘅。其實咧，頭先我所講嘅咧比較簡單啲嘅，即係我哋唔使攞住個 checklist 嘅，打電話去勞工處問一問，咁就已經係可以嚇，或者係即係上網去 check 一 check 勞工處，咁就然之後咧由勞工處嗰度，你詢問咗勞工處之後，勞工處會話俾你知邊啲公司係一個有牌照嘅顧問公司。咁樣，咁就一定唔錯啦。你話攞住個 list 咧，有陣時可能佢又會有更改咧，有啲即係或者勞工處亦都係勞工法例嗰度亦都有更改咧嚇。咁所以咧攞住個 list 反而唔係最 update 咯。咁我哋咧就會睇下佢咧就係第一首先係做咩嘅行業啦嚇。咁第二咧就係話咧，其實佢想請幾多個人啦。嚇，咁佢想請嘅工種係啲乜嘢啦？嚇，咁同埋就仲有咧，佢想幾時要呢啲朋友啦？咁即係咁，我哋就分呢幾個最重心嘅幫佢去睇啦。咁舉一個例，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好多朋友佢想請，即係譬如舉一個例，我就係原來咧，我想請個人翻嚟咧就做 facial 嘅啫，幫人哋做美容嘅。原來佢體檢咧。
勞工處話至少要提供2萬蚊嘅一個月薪嘅話咧，可能咧老闆就會發覺，咦唔係好啱喎，咁都唔頂㗎喎。咁所以咧，我哋咧係首先咧係即係透過咧勞工處俾咗一個資料，合資格有呢個咁嘅權利嘅一個公司啊，呢啲咁樣嘅顧問公司，咁由顧問公司咧係會咧係同你去睇翻呢一個嘅你想請嘅人嘅工資係點樣樣嘅，然之後你想請幾多個，然之後我哋就會同你咧係有一張嘅表格去填，然之後去做呢一個嘅申請，同勞工處嗰度入咗紙先，咁然之後我哋就開始咧就會俾一個叫做履歷啊，即係嗰啲叫簡歷啦，俾嗰啲叫做俾呢個僱主咧係去揀選邊幾個人之後咧，咁我哋有呢個記錄之後咧，我哋就會同嗰個僱主咧係入勞工處啦，拎入去勞工處，所以我哋公司咧都係個 office 咧都係靠近勞工處嘅，咁因為容易快脆嗰個時間上面，即係處理一啲事情嘅時候咧，係唔需要花咁多時間喺路上咯。嚇，咁好啦，咁然之後成個過程咁樣做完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就係等呢個批核程序啦，等批准紙啦，批准紙收到之後咧就可以係即係幫佢安排到嚟香港啦，咁就係咁簡單呢個程序嘅啫。有嘅喺我哋即係好多其實外勞咧都係啲好刻苦耐勞嘅朋友嚟嘅，佢哋嚟香港無非都係為咗揾食嘅，肉酸呢講揾多啲錢嘅啫嚇。佢哋係唔即係亦都聽教聽話嘅，大部分都嚇。咁亦都好似舉一例啦，我哋公司咧就幫一間女性內衣公司啦，呢間內衣公司咧咁佢就係請咗咧就6個銷售人員。咁分別咧就分派咗喺6間唔同嘅嗰個叫做門市，係啦，門市係啦，有其中即係每一間會有一個啦，嗬。咁亦都有一啲咧門市係冇嘅，即係冇獲派去即係外勞嘅協助。咁呢6間有外勞嘅嘅門市咧，佢哋平均嘅生意額係增長48%。哇！咁你話係咪好值得咧？仲特別喎，唔講唔知啊！原來有一間咧就係九龍灣嘅分行。九龍灣咁啱咧，我亦都喺嗰段時間咧就經過過。點解呢啲職員咧咁同平時嗰啲懶閒嗰啲有唔同嘅咧？一查原來佢哋其中咧有一個咧就係外勞，而嗰個外勞做得好熱誠啊嚇，咁啊顧客當然係好喜歡啦，係咪啊？咁仲有咧，除咗熱誠之外咧，又好積極啊，咁就帶動到全公司嘅銷售人員咧都積極起嚟啦。咁所以咧，佢哋咧係收多咗48%嘅生意，咁亦都咧都即係多謝我哋公司之餘咧，而且而家已經係進行到咧係第2批嘅外勞咧係嚟香港，都係為呢一間公司去繼續去工作嘅。咁呢個係其中一間啦，咁另外一間咧就係我哋經常咧都係去飲茶食飯嘅一間即係茶樓啊、酒樓啦，咁亦都係有請到一啲即係外勞嘅嚇。咁呢一間咧係咩香咁啦嚇，咁咧咁其實咧咁佢咧就請咗大概10個人，咁但係咧到頭嚟咧佢哋個收即係嗰個可以咁講咧，佢哋嘅生意額啊就係喺呢一間嘅酒樓嘅裏邊咧，喺呢外傭喺度做嘢嘅呢一間酒樓咧，佢嘅生意額係超過咗15%嘅增長。咁亦都收少咗投訴喎。就係咁啊！咁呢2間咧就係非常之即係比較即係顯著而香港人係認識嘅公司咯。咁亦都有啲係清潔公司啦嚇。咁啊清潔公司佢哋係寫信嚟即係多謝嘅嚇，就話咧即係因為即係有外
外勞嘅關係，咁係帶動到佢嘅本地員工咧都更加努力啲去做嘢咁樣。最睇重嘅嗰間顧問公司係咪真係一間有牌照嘅公司咧？大家都真係啦，咁仲有啲點？我點知道邊啲品質會好啲咯？咁其實就係會唔會有一個咧專門負責你個 case 嘅同事去跟進咯？有啲冇㗎。有啲可能係即係譬如話佢喺應該點講？好多間公司一齊，只係得一個同事去做 follow，去做跟進嘅，咁咪好似即係跟得唔夠足咯，跟得唔夠貼咯，係咁簡單嘅啫。因為跟個案咧都需要一啲時間。舉一個例，有啲情況底下咧，有啲人咧佢真係擺低咗啲嘢，會噶嘛，都有一啲朋友做嘢係咁樣嘅，有啲甩漏噶嘛，佢擺低咗就冇去馬上去跟進，咁同你不斷係跟進緊嗰啲日子，去追蹤住嚟到係每一個程序咧係即時通知僱主，即時通知僱主，亦都有咩需要嘅時候即刻通知勞工處，係唔係嗰個情況係會更加即係爽快咧？做得係咪更加乾淨利落咧？咁就係呢一啲啫，係最怕佢哋咧係做嘢做到一半，然之後你係擺低咗。唔係佢唔係想呃你啊，只不過佢唔夠人手啊。咁咪慢咯。OK。就最重要就係講口碑啦，做呢行都係要講口碑嘅。OK。咁去 check 下究竟有冇一間公司，有冇一間顧問公司係被投訴啦？如果真係有嘅話咧，就唔好去幫襯嗰間被投訴嘅公司啦。即係其實亦都嚟去咧，都係可以問下勞工處嘅。因為佢冇乜邊度係可以即係睇到嘅，都係問下勞工處啊，話其實邊間 OK 啲啊，或者點樣去跟進啊。其實最重要係咩咧？係因為請外勞咧，其實最好咧就係問翻你身邊有冇啲朋友揾過邊一間係做得比較即係滿意佢哋嘅服務嘅，咁揾翻嗰一間咧嘅介紹咧，就應該係唔會有啲咩錯㗎啦。要睇清楚權責，嗰間公司又好，或者係外勞嚟要揾呢份工，都係一樣，睇下佢個權利同埋個責任。其實亦都可以咁講咧，就話同即係好坦白講，好似頭先你都阿 Cod 都講過咧，就話其實我哋有冇邊度地方可以查到嗰間公司好定唔好啊？其實好容易，唔係講查，同嗰個即係跟進嘅同事去傾偈，你就會發覺咧，佢有冇一個心啊？即係佢同你做嘅申請嘅呢個過程，或者同你傾談，究竟係唔係真係一個用心去幫你做嘢嘅人，你都會睇得到嘅。所以咧睇下有冇用心啦。咁譬如即係講真咧，我哋就即係我哋嘅程序就係即係當朋友想要知道多啲嘅時候，我哋就有興趣，我有興趣申請呢個外勞喎，我哋就已經係會開一個群組啊，大家已經即時作出溝通㗎啦。溝通嘅過程裏邊，你就會聽得到嗰個老闆想請人嗰位老闆咧，個企業咧聽到咧，我哋呢一個嘅咁樣嘅過程嘅溝通係唔係一個咧有心去做好呢個行業嘅朋友咯？咁已經知道佢個過程裏邊會唔會真係比較係好盡心盡力咁去協助你個 case 去申請即係可以好快好爽快，亦都係咪真係一個好正規嘅做嘢模式咯？都會係一聽就會知㗎啦。好，唔該晒你啦。咁今日嘅訪問正式完結啦。Thank you，唔該晒 Judy。